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周嘉莉 Lisa。今日我哋好歡迎嚟到深圳普瑞星耀眼科醫院，一齊嚟了解一下我哋嘅綜合眼病科。嗱，入到嚟大廳呢度呢，我哋會嚟到掛號處，咁我哋要出示翻我哋嘅身份證啦、有效證件啦，嚟辦理掛號嘅手續嘅。攞到呢一張掛號單，我哋綜合眼病科呢係有呢幾個科室嘅，咁係包括白內障啦、青光眼啦、角膜病啦、眼底病啦，咁多位專家教授。咁我哋攞住呢一張掛號單啦，咁去返護士站呢一度報到。你好，我哋嚟到呢一個白內障、青光眼、眼底病科同中醫科啦。我哋首先呢會做3項基礎嘅檢查㗎，係包括視力檢查啦、電腦驗光啦同埋眼壓檢查嘅。下一步我哋就去醫生診室嗰度就診啦。唔該，院長。咁我哋開好晒檢查單之後呢，接下來呢，我哋就要去做檢查啦。下一步呢，我哋就做血壓同埋血糖嘅檢查。我哋攞住張檢查單去做心電圖嘅檢查。醫生你好。下一步我哋就嚟到呢度做濾度沖洗。如果我哋要知道眼底嘅情況，咁散瞳就一定要做啦。視盤、黃斑、視神經，我哋每一個細節咧都不容忽視，咁樣可以幫助我哋排查青光眼嘅風險。我哋做 IOL Master 700，檢查一下我哋人工晶體度數嘅測量同埋眼軸長短。眼底嘅檢查同視野測試，佢同樣重要。佢可以幫助我哋咧觀察到視網膜、視神經、黃斑有冇出現異常。黃斑 OCT 嘅檢查咧就可以對呢一個重要嘅區域詳細了解到。嗱，各項檢查咧就已經做晒㗎啦。咁醫生咧會話翻俾我哋聽係咪需要住院啦？需要住院嘅朋友，我哋嚟到收費處呢度交費辦理入院手續，然後去到3樓度住院。下一步我哋嚟到3樓住院部呢一度辦理入院。綜合眼病咧，我哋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咁呢一份指南咧有冇幫到你啊？